水倒流。咁希望大家今日入到場，睇完呢個演唱會之後，可以有一個叉電嘅 moment。咁嚟緊呢首歌咧，係今次我創造呢個演唱會嘅一首主題曲。咁我好想大家可以喺一個咁唔開心嘅環境底下，可以俾自己唞一啖氣。點解佢叫 The Shape of Breathing？ 就係有陣時候好多人都會唔記得咗，其實呼吸係可以令到自己最放鬆。咁希望你哋入場嘅每一位咧，都要停低腳步去俾自己有一個咁好嘅呼吸。注出光線，精緻而講究，要做誰人的焦點，被小心輕撫過，被挑的討厭過，原來無從地面轉身摔破，令片年遠的我會失重。又碰出新裂縫，方知人世間暗湧，竟可這麼痛。讓我仍露笑容，但缺口怎樣敢去碰？真心會否有日逃開？曾被珍惜那段美夢，仍然未想目送棘手的切片，我畫成大戲，用心輕質掃着留白的滋味，再多痛沒成感色做標記，被小心修理過，內心的滋潤過。從來遺憾，亦細微不過，令片年月的我再失重，踏着漆黑的風，可信真和誰便抱擁，少不免世痛，若過程淚眼紅，若缺口溫柔觸碰。明白嗎？
謝你哋，邀請埋我哋嘅 band 女朋友一齊謝幕。開心。Thank you， 多謝你哋每一位入場嘅朋友，多謝晒。我哋希望可以放低呢個重擔，我哋繼續一齊走落去，好唔好？多謝，拜拜。今日尾場啊！